大家好啊，我係 Ambrose 啊。咁啊，嚟到冠軍賽馬日嘅賽前預測啊，咁啊，同咗大家講就話我會分析女王杯啦。咁啊，今日而家錄片嘅時間咧就4月25嘅凌晨啦，12點11分啦，咁叫做同大家預先提早睇定呢一場賽事啦。咁啊，分析下呢一場嘅步速形勢啊、馬匹實力啦，同埋即係晨操去到禮拜4嘅時候嘅狀況啦。咁啊，今年得11匹馬角逐呢一場女王杯啦，亦都冇浪漫勇士在陣啦。咁啊，日本隊咧就派出咗先見健琴高就同自由島嚟搶錢啦。咁另外紐西蘭亦都會有贏家啦。咁啊，法國嗰邊亦都有哥利巨人過嚟參賽嘅。咁就5匹外隊對6匹嘅港隊啦。但係其實由即係季初開始，由呢個潘頓講呢個垃圾論啦，咁啊就話除咗浪漫勇士之外咧，其他全部都可以唔騎嘅情況之下，其實大家都想像得到主隊嘅實力係去到邊㗎啦。咁所以其實呢一集咧，其實我哋最主要都係分析外隊馬嘅實力啦。好啦，咁啊喺聽我分析之前，記得俾個 like，咁啊讚好咗我哋呢段片先啦。咁啊亦都記得 subscribe 翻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撳翻個鈴啦，咁同埋 follow 翻我哋嘅 Telegram 啦。咁啊，因為我哋 Telegram 永遠都會有最新嘅消息會公佈俾大家嘅。咁亦都係喺個留言揾我啦，即係傾馬，咁都可以喺 Telegram 度做嘅。咁當然 YouTube 嘅留言我都會答嘅，咁所以大家就多多踴躍 CLS 啦，唔係中等步速，係一定係慢步速嚟添㗎啦。但係我唔會覺得哥利巨人同埋健琴高就會走三碟咯。嗱，睇翻健琴高就呢一匹馬咧，雖然係有遮擋，我覺得會好啲。但係今次呢個10檔出邊自由島，好大機會會採用翻上年先見我招中段發力。而即係如果你唔中段發力嘅話，其實你好大機會走三碟啊。咁所以一定係縮後嚟跑㗎啦。好啦，咁佢排個10檔，哥利巨人排個9檔。咁啊，其餘快嘅馬贏家智取神駒、百賀飛駒，最好檔位係隻贏家。近排吹風吹得好勁嘅呢一隻馬，咁排咗1檔俾佢。好啦，然之後就智取神駒，咁啊擺咗莫雷拉啦，咁就俾咗個7檔佢。百賀飛駒8檔，哥利巨人9檔，隻都外檔。咁啊潘大帝嗰隻就1檔。咁啊健琴高就個10檔。會唔會攝到咧？我相信就非常非常之難啦。咁所以我相信拔孫行、連達文好大機會會喺呢一場賽最前領嘅戰略，或者埋咗嚟2碟。嗱，呢個就要視乎究竟潘頓隻贏家係會採取攞博蝕定係放頭啦。咁我諗潘頓都會好醒嘅，睇下當日嗰個 track balance。但係我賽前預測我就會覺得佢都係會受博蝕嘅，除非隻馬好搶口。即係一路自己走咗去啦。咁如果唔係嘅話，以潘頓嘅能力同埋以呢隻馬嚟跑開嚟講咧，佢好大機會係受博士嗰隻。咁所以好大機會係健琴高就外檔殺入比方嘅。咁啊哥利巨人咧，其實就中前啦。咁我諗應該會用一個前置嘅跑法嘅，因為百賀飛駒都係要有少少留後上，智取神駒係有少少留後上嘅。咁所以哥利巨人呢個9檔咧，可能會頂咗隻健琴高就一陣先。咁蘇銘倫即係又跑開香港賽事，我相信呢一個法國騎師咧就唔會沿途同你遊馬河嘅，應該都會埋咗嚟2碟嘅。咁就拍住隻一檔嘅贏家。咁呢3隻會喺前面，外隊喺鐵三角喺前面㗎啦。咁然之後咧，睇下百賀飛駒咁啊，同智取神駒攝到啲咩位啦。咁啊內檔啦，咁奇力駒就留後嘅。咁然之後安請咧，要睇下出閘夠唔夠快啦。如果唔係咧，球星如果以上次打比嘅話咧，佢出閘快嘅話咧，好大機會球星個3檔都會喺中前嘅位啦。咁亦都要睇下百賀飛駒、智取神駒呢啲馬會唔會攝到埋去啦。如果攝唔到埋去咧，咁我諗其中一隻有機會走3碟，咁可能係百賀飛駒，咁可能又要再縮後一格拍安請咁樣咯。咁我頭先講啦，奇力駒呢啲多數都係留後嘅馬啦。
咁另外就直線力山啦，都係留後追嘅馬啦。咁自由島好大機會都係留到後面上嘅。咁如果前面跑晒車嘅話咧，呢一場咧慢步速嘅機會係非常之大嘅。好啦，咁啊講完步速就要逐隻馬講啦。咁啊先睇1號歌利巨人啦。咁就睇翻上一仗啦，日本杯啦，咁就跑第6嘅。咁因為最後冇嚟到香港啦。咁究竟係輸咗個左轉啦，定係輸咗啲乜嘢咧？真係各有各講啦。咁我睇翻晒成場賽事啦，咁我就會覺得佢由一起步其實已經有少少錯嘅。咁就係佢一檔咧起步慢咗之後咧，其實仲後過進天宮嘅，即係最初嘅時候。咁又後過野田晚瓊啦，變咗喺彎位即係入直路彎之前嗰啲走勢係好唔主動。咁對於呢一隻對比日本嘅馬嘅爆發力咧，其實佢一定冇咁強啦。咁而頭馬勝局狀況當然亦都係勁啦。咁第一就係起步慢咗啦。咁第二就係直路上高嘅攞位，其實可能蘇銘倫唔敢撞人啦，即係以往有啲即係阻人嘅紀錄而 DQ 過噶嘛，曾經咁佢亦都冇真係拱開隻雪嶺熱點啦，咁變咗一路俾隻雪嶺熱點壓住咗咁。但係你睇翻佢喺終點之前咧，佢係雪嶺熱點啦、進天宮同佢咧，其實一齊衝都好近嘅。咁當然你而家睇到就係進天宮同埋雪嶺熱點就唔算好叻啦，但係你結合翻晒成場馬同埋成個跑法咧，其實唔算好啱佢跑，而又要跑左轉啦，亦都要跑啲好快啲嘅地啦。咁所以結合晒成場馬嘅話咧，其實佢呢個第6係絕對都唔失禮嘅，輸3個零馬位啊。咁我自己覺得咧，佢上次個第6收貨嘅話咧，呢一場馬2000係少少短㗎啦，2200、2400應該係會更加好。咁但係如果你話臨場當日會落好大雨嘅，咁呢一隻馬就會大幅提升㗎啦。咁始終即係法國馬啦，咁亦都喺即係龍上贏啲大爛地啦。咁當然亞士谷嗰一日好似快地得，當然我白人就不斷咁投訴，就話英皇錦標嗰日內欄唔好臨亞勝咁樣啦。咁但係至少臨地嘅話，佢應該係比起其他馬係易克服啲嘅。咁歌利巨人可以留意住啦。咁2000嫌短㗎啦，慢步速亦都未必真係好啱佢跑，可能中等步速俾佢走得順會更加好。咁呢啲臨場就等蘇銘倫發揮啦，因為如果見你慢，佢轉彎都會上多啲啦。咁可能都未必會令到即係去到800米段處嗰個位嘅時候個步速咁慢嘅。咁所以呢一隻馬，我覺得一定要拖住咯。如果你話睇埋晨操係 OK 嘅。好啦，跟住就2號嘅先見啦。咁嚟過香港3次啦，咁上年嘅女王杯就跑過第2啦，咁其實2屆女王杯嘅亞軍亦都係輸俾浪漫勇士嘅。咁上屆其實就輸起步咯，我自己覺得，如果起步唔係咁立嘅話咧，其實或者換個人啦，都已經贏咗浪漫勇士嘅啦。上一次即係上年嗰場賽事。咁今年個 preparation 都係跑金富上，但係就今年唔係贏嘅，咁就跑過第6。咁而且嗰個第6咧，雖然話唔係川田將雅騎啦，變咗西村上也，因為嗰場川田將雅騎咗隻皇后徑贏咗啦。咁但係你睇翻嗰場馬皇后徑好脆嗰啲，都唔係一啲特別叻嘅馬咯。咁亦都可以話佢係臨地唔追啦，但係以往臨地都 OK 噶嘛。咁係好明顯係差咗嘅。咁另外就嚟到香港20號跳完咧，21、22唔見嘅。咁但係我睇過佢20、23兩課，亦都唔覺得即係快事有啲咩問題。但係係咪已經嚟到7歲開始落咧？呢個我覺得冇咗之前嘅鋒芒啊，有少少覺得。呢個要小心啦。始終前屆我都仲講緊呢隻馬有機咁，但係當陣時浪漫勇士佔咗個先機啦。當年贏嘅時候咁今年當然有麥道朗幫手但係川田將雅唔騎而俾麥道朗，咁一定會跑高好多噶啦。但係係咪真係喺一隻馬落緊嘅時候，可以因為換人而喺呢一場係好大機會贏呢？我又唔覺得係咁。好啦，咁另外就3號係健琴高奏啦，咁呢一隻馬就香港杯跑第3啦。
咁當壓完地之後咧，其實就成個形勢逆轉晒嘅，由呢方面嚟追嘅。咁如果以嗰個第三望空嚟跑，輸俾浪漫勇士自由隊，絕對都唔失禮嘅。咁今次好大機會自己放咯，咁形勢亦都唔算好就啊。咁但係咧，佢今次係團足火力落嚟，個身亦都做好晒㗎。我自己覺得呢隻馬，咁睇下可唔可以賺形勢。佢始終都係日本打比嘅冠軍。咁而且落雨，我亦都唔算好驚呢隻馬唔得嘅。咁始終又係啦，高月想當年淨係輸俾一隻落雨好勁嘅初日高升啦。咁佢跑第二，咁所以計級數計實力，呢隻健琴高就亦都係非常之勁嘅。咁亦都補充埋就係佢應該會賺到個補充形勢啦。好啦，4號嘅騎力區啦，咁上次嚟到香港就跑係6啦。咁其實佢以往贏過新未來城草地杯嘅，咁但係今年嘅狀態又唔係真係好突出咁樣咯。咁就如果以上次嚟香港就追少少啦。咁其實今年嘅新未來城草地杯咧，其實佢跑第二，輸俾真命星帝，但係個第二咧喺入邊慳晒位，係冇威脅。所以上次跑杜拜斯馬經典啊，根本就係盞攞嚟搞嘅啫。好啦，咁啊5號嘅贏家啦。咁啊2月打一搭連贏3場，3月再贏多一場，咁啊即係已經連贏咗4場賽事㗎啦。咁其中3場係 Group 1添。咁啊，上一次贏紐西蘭錦標咧，我覺得就成場馬其實係跑啱晒嘅，而僅勝荔灣咧，其實有少少失望咯。咁我諗大家對於荔灣嘅印象就係當年跑打比啦，見過呢隻馬開始到而家啦，一匹都 OK 嘅馬女，但係只不過喺紐西蘭咯。咁當年仲要輸俾星騎啦打比，咁然之後亦都去咗啲澳洲跑啲馬女賽。只係近嘅啫，咁係2022年啦。我諗如果真係最有印象嘅話，22年嗰年，咁佢跑帝國玫瑰錦標嗰場，咁只係排4嘅啫。咁你問我嚟到呢一啲紅馬組別，仲要對住日本馬跑一級賽嘅話咧，咁我諗呢一隻贏家咧，其實就好問水嘅。不過今次當然騎師級數有提升啦，拜咗潘頓，亦都咁啱得咁巧，唔知點解咁多個咁黑仔抽晒外檔啦啲快放馬，咁令到佢成個形勢都真係幾好跑嘅。佢有波蝕位，咁我諗近係有機會嘅。咁但係你問我係咪好大贏面咧？即係一隻紐西蘭馬嚟到跑一級賽，咁落雨嘅話，我4連環會拖住佢咯。咁如果好似快地嘅話，我諗日本馬好多隻都可以稱先過去啦，所以我自己如果 Q 嘅話就唔會預呢一隻馬嘅。好啦，6號嘅直線力山啊，咁上次就贏咗珠直錦標啦。咁呢隻馬冇乜特別嘢好講啊，係嗰課試集好似埋尾推得比較勁。咁當然你可以話係千二集啦，咁但係如果以佢上次主直錦標1600咁勁嘅話，千二集可以試得咗好啲嘅。咁佢個5檔都易發揮嘅。咁啊7號安慶就嗌到辣騎啦，香港評第4名嚟嘅。咁上次1600一定係嫌短㗎啦，今次上翻嚟2000都啱數，但係主隊馬嘅實力大家都心中有數啦。咁啊8號指出神區今次有莫雷拉，但係好似今次跳得3課，我係咪覺得可以跳4課咧？呢、這個要諗諗嘅。咁但係莫雷拉7檔。亦都係比8號飛區啊，頭先講嗰啲歌利巨人啊、健琴高就咧，佢個攞位可能會好少少嘅。咁即管睇下莫雷拉可唔可以幫呢隻馬入到前4名啦。咁上次個第3係有帶少少均速噶啦，佢1800、2000可能會仲好過1600嘅。好啦，9號嘅8號飛區啊，應屆嘅打比冠軍啦。咁但係即係賺晒形勢，大家都明啦，賺埋慢步速，攝埋內欄，所有嘢跑啱晒，緊緊贏足完。當然後面咩加州動員嗰啲可以贏到2班啦，咁但係你睇翻呢一匹馬，上次對緊足完同齡馬，今次要對住啲外隊馬，我唔係話佢以往嘅成績好差，始終呢一隻馬係春季冠軍錦標嘅第2名，輸俾剔糖小貓啊！再數佢之前玫瑰江堅尼輸俾精華衝天，咁啊仲有
之前葉心讓賽冠軍嗰隻控威霸主啦。咁你對住嗰啲馬，而再套落嚟啱啱嗰場對住打比啲馬，咁其實大家都明就係、只要啲馬其實唔係好大健康問題，隨時會跑得出水準嘅。咁結果上次就跑得出水準啦。咁但係今次嘅形勢係咪真係有個二檔上次咁好咧？咁今次排八檔喎，呢個要諗下。咁啊球星啦，上次蘇千成日玩嘢啦，咁啊又話試閘咁樣成啦，咁啊仲要落飛添，都傻咗嘅，仲要田泰安喎。咁啊今次跑翻2000，咁1800、2000，我記得喺上年女王杯嗰一日都有講啊，嗰時仲跑緊4班麥杜朗騎，咁啊排咗守住個波蝕位贏增強同埋線路唔記得邊一隻啦，咁即係贏潘頓嗰隻咁樣啦。咁當時又係濕地啦，咁係得嘅。咁當時都話呢隻馬應該係長啲嘅馬嚟嘅。咁但係而家你話呢一隻馬呢啲級數嚟對住呢啲一堆對手咧，就少少似8號飛區嘅狀況啦，即係好邊線咯。咁我就自己唔會揀嘅。咁啊，最後就首號嘅自由島啦。咁上次杜拜草地大賽當然失望啦，其實佢咬住個三碟，有遮擋之下唔爆，其實係差嘅。咁唯一俾個藉口就係佢係關西馬跑開右轉啦，咁睇下會唔會好啲咧？始終香港杯派2係追得好嘅，神貨亦都唔覺得真係好大問題，但係川田又會跑低啲啦。個11檔如果你話中段發力又可能跑低啲啦。我估呢隻馬唔會上前嘅，因為天秋嗰次係有啲差嘅。咁嗰次就係擺前望空3碟啊嘛。咁賽後佢哋又馬後炮又話望空唔好啊，成啊咁樣啦。咁咧嗰次直路好似一上完車就力弱噶啦。咁啊，所以今次嘅11檔好大機會會留後嘅。咁亦都會更加形成成場馬會有一個偏慢步速嘅形勢啦。咁我自己就覺得隻自由島嚟到5歲啦，都即係當然3歲3冠好勁啦。咁但係之後喺杜拜司馬經典之後傷過，咁落到嚟而家上次杜拜草地大賽仲比上年更加差咧，我有少少擔心嘅。咁但係你問我咧，我係會作配嘅。咁啊，但係 overall 啦，咁呢一場馬其實講晒咁多隻馬，成場馬形勢啦。咁你問我如果揸膽嘅話咧，我自己就會揸3號嘅劍琴高就做膽嘅。我覺得即係今次係擺到明團足火力，揾翻最熟手嘅連達文嚟跑啦。望空唔緊要啦，上年香港杯都望空2碟第2位，咁早咗望空，咁啊當日後段場次有得追，咁而佢只不過係輸俾浪漫勇士自由島，咁而今次計晒成場馬形勢。就算落埋雨嘅話，佢都應該似係會賺嗰匹咯。除非當日嘅 A 欄好嚟追啫。咁但係如果以上次打比賽日嘅 A 欄嘅話，嚟翻前嚟翻內欄嘅話咧，咁或者可能上年嘅女王杯賽日嘅時候嗰個 A 欄亦都係嚟前嚟內碟噶嘛。咁今年呢隻劍琴高就有機會會賺到個形勢，賺埋個步速，睇下雙賺情況之下，可唔可以即係替連達文同埋郭宣恒攞今年嘅女王杯啦。咁啊，配腳嗰啲我哋到時即場再睇埋成場馬形勢，再去研究啦。咁當然如果落大雨嘅話，可能我就會稱先隻高力巨人多過隻劍琴高就都唔出奇添。咁啊，所以大家記得加翻我哋嘅 Telegram 啦。咁我哋咧就會當日再傾呢一場嘅女王杯嘅賽事啦。咁啊，再提大家多一次啦。咁啊，中意我哋呢條片記得要俾 like 啦，同埋 subscribe 翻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Telegram 嘅 channel 啦。咁啊，你又對呢一場馬有咩睇法咧？歡迎留言同我哋傾噶。咁啊，我哋咧就今日就講到呢一度啦。多謝晒大家收睇啦。咁啊，嚟緊咧，其實下個月都會有好多海外賽事啊，所以再次呼籲加翻我哋 Telegram 啦。咁我哋咧嚟緊咧就會再傾咧，就係英國2000堅尼大賽。到時再見，拜拜。